呢個咧就係我以前咧做 sales 賣衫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咧要嗌咪嘛，即係佢有分個唔好意思啦。即係如果咧係好忙嘅時候咧，佢話唔好意思啊，同事，可唔可以快啲拎嗰件？唔好意思，同事，可唔可以快啲拎嗰件？即係有唔同嘅 urgent 嘅情況咯。所以個唔好意思嘅態度咧，係取決於當刻嗰個情況。係人係會改變嘅喎，即係佢外形上，譬如啱啱識保期嗰陣時，同而家又個身形都唔同啦，突然之間粗 fit 咗，大隻咗。sharp 醒咗，咁會唔會又唔同咧？唔接受啊！因為感情呢樣嘢咧，即係一係就一齊，一係就唔好一齊。喺當刻咧，其實你遇到嗰人嘅時候，你已經望到係過電啦，定唔過電，溝通到同溝通唔到。即係你一望好似分類帽咁樣，你已經分開咗㗎啦。即係你譬如個外形啦，可能第一個 pass 個外形 pass 咗，但係跟住之後就開始內涵啦。內涵溝通嗰方面咧，有啲人溝通唔到就係溝通唔到，佢過唔到電就一世都過唔到電，即係唔啱 chain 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但係你哋如果係朋友，你就係啱 chain 噶嘛本身。嗱，所以你就可以 keep 住可以 chain 嗰個角度咧，就係朋友嘅 chain 咯。朋友嘅 chain 咧就好多嘢都可以做到嘅，情侶嘅 chain 咧就唔係咁多嘢做到，所以係有兩個唔同嘅層次喺度嘅。有好多電影都係用呢個題材噶嘛，都好浪漫噶嘛。可能明明兩個朋友係有感覺，但係因為大家都有另一半 timing 唔啱，所以就冇一齊。咁通常嗰啲係即係你啱啱嗰啲電影咧，咁佢係男同男、女同女嗰一隻嚟喎，即係好多點解嘅？男女都有嘅。呢個就因為唔係香港嘅文化啦，即係可能有其他國家嘅文化，佢哋本身可能係即係做 friend 啦，好似泰國嗰啲好多都係嘅，即係佢有家庭，但係原來最後隔離個 friend 佢先係最中意，但係原來係同性嘅，即係好多係呢一種。我未睇一定係同性，因為我本人就試過。係啦，同性異性都有。大家叔食唔到嘅，一咗嘢，你試過啊？有時間嘅。就係中學嘅時候，6年都冇同過嗰個男仔一齊，但係我哋中6先一齊咯。即係其實係都可以係朋友，但係一直冇過碟，即係突然間。你有拍過拖嘅原來？我唔係 A 我知點解啊？你唔係 A 零嚟㗎，因為初中嘅時候，初中嘅時候太多睇唔到。可能係突然間飆高先睇到，好，你今日咁衝，你型咧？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